嗱，唔使緊張，飲杯水放鬆下。等陣我會同你講下洗牙注意事項嘅。好，講完我哋先會開始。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嚟，我幫你戴一個圍巾啊，呢個係一次性嘅啊，防止陣間操作過程中呢個有水會彈到你。咁我哋頭可以慢慢靠喺後邊瞓，頸會唔舒服嘛？咁我哋眼鏡嘅話要除落嚟喎，就放喺呢個位置啦。鬆啲啊，我會慢慢將牙椅放低。燈光可能會有少少殘眼，如果我哋有需要嘅話，可以戴護目鏡，需唔需要呢？我需要。好 ，OK， 我幫你準備啊。好，我幫你戴一個護目鏡啊。呢個係消毒乾淨嘅啊。好。頸舒服嘛？頸 OK 嘛？唔使咁擔心，如果係話有咩嘅話咧，我一直喺度會陪住你噶。好，放鬆啲啊。好，你可以隨時舉左手。呢度有杯，呢度有紙巾，就陣間我哋可以隨時啷口，但係你要舉手，咁樣示意一下我哋 OK 嘛 ？OK，好。洗牙可能會有少少酸軟唔舒服，如果唔舒服就要同我哋講。放鬆啲啊，好快就可以結束㗎啦。楊小姐可以起身啷下口。咁我哋呢次治療就結束啦啊！我幫你解開呢個圍巾啊，嚟慢慢嚟啊！我先解開圍巾，同埋將你嘅護目鏡放落嚟。好，嚟。多謝你啊，醫生！呢次洗牙比我想象中輕鬆好多啊！唔使客氣，之後每年定期做一次洗牙護理就可以㗎啦。咁有咩情況就隨時同我哋同事聯繫啊。好啊。咁洗完牙之後咧，會有啲酸軟出血，係正常情況。好。咁半個鐘之後咧，就可以食嘢飲水啦。咁你翻到去咧，如果有咩特殊情況或者有痛啊，有其他情況，隨時聯繫我哋。好嘅，唔該晒。唔使。